近㗎啦。咁啊，第一位翻嚟，究竟係邊位咧？10公里嘅賽事，我哋咧攞到第一嘅。咁啊，而家咧先見到咧單車手率先翻到嚟，咦，第一個翻嚟，好似頭先我架車都見到佢，哇，5193冇揾出嚟㗎嘛！咁啊，第一位咧翻到嚟咧 Giga Sports Run Sport Challenge。天使賽叫20公里組別，我哋第一位跑手翻到嚟啦。嗱，見到咧，我哋第一位咧已經順利衝線啦。5186嘅第3位翻到嚟啦！哇！好啦，咦，叫緊咩咧？係咪有人叫緊啲名出嚟㗎？叫緊邊個？嗱，如果你哋等緊邊個嘅話咧，都可以咧盡情咧嗌佢哋個名或者 number 出嚟㗎嚇。見到咧，魚丸埋家都翻到嚟啦。好啦，哇，開始出太陽啦，咁所以咧，依家咧，大家咧應該都開始跑得要用啲力㗎啦。好啦，陸陸續續咧，我哋越嚟越多跑手已經翻到嚟啦，咁啊希望咧留翻嚟現場咧，第一樣嘢提大家啦，咁咧就係因為咧亦都有咧 Giga Sports 嘅網店新開幕啊，咁啊首300位今日嚟到DJ 嘅蛋白飲品或者佢嘅食品一個啦，咁啊仲有咧呢啲唔同嘅優惠帶俾大家嘅，咁另外咧屈臣氏咧亦都有一個手握力挑戰俾大家。咁歡迎大家咧可以咧去參與一下，仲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嚇！哇，開始而家咧天氣咧越嚟越熱啦，氣溫亦都越嚟越高啦。咁啊記住咧，翻到嚟飲翻多啲水，因為啲汗都已經出得越嚟越多啊！咁應該企喺度咧都瘦3磅嘅。加油，5404翻到嚟！嗱，不妨如果仲有啲力咧。
衝過終點咧，不如舉起雙手啊！俾個10年好啦，你舉起手幫你影一張，哇！5320好叻啊！你希望你揾得翻你張靚相啊！咁我哋攝影師加油啊！咁多幾下啦嚇！今次呢個天公造美嘅，因為咧見到咧個太陽係咁依輕輕啊，比較雲遮住少少，睇下可唔可以幫你哋偷多幾廿秒啦，咁啊跑快少少啦。咁而家咧喺現場咧繼續我哋10公里嘅跑手，咦睇嚟，咦係咪有女仔衝線啊？準備睇先。哇狠啦！飲啖水先嚇。哇！我哋第一位女孩子翻到嚟啦！哇，非常之快啊！咁而家咧時間咧係8:40。咁當然咧，我哋咧所有時間咧係以大會精片為準啦。嗱，咁翻到嚟現場咧，我哋盡量咧試下個樣唔好咁搲啦嚇。咁啊，睇下師妹嘅少少啦。記住啊，個樣型啲啊！嗱，就算好辛苦嘅話咧，你都整一個咧好辛苦嘅樣就得㗎啦。咁啊，見到咧呢一個鬥志喺度啦嚇！哇，好快，又有3位翻到嚟啦。嗱，記住啊，一完咗咧，唔好咧咁快收腳啊，慢慢行一行啊，等自己嘅身體咧適應翻，因為始終咧10公里咧都做咗一個咧非常之高強度嘅一個運動嘅，咁所以咧大家慢慢行一行翻。咁一陣咧有力嘅時候咧，做翻少少 cool down 啊！Welcome back！ 好啦，繼續加油啦 ！So we have got a lot of 10 km runners coming back to our finishing area ready。好啦，激福打氣團！哇！見到呢個橙色嘅幫幫棒啊，繼續交俾你哋啊！
第3位定第4位女仔咧翻咗嚟啦。嗱，慢慢行翻啊嚇。咁啊見到咧隻腳嗰啲咧肌肉咧都開始喺度有啲顫抖啊喺度。歡迎各位翻到嚟嘅 Sports Run for Challenge 挑戰賽2025嘅現場，繼續有細波喺度。咁啊而家咧，我哋咧亦都有咧好多嘅跑手咧，已經係翻到嚟啦。咁啊當然咧，除咗咧有我哋10公里跑手、半馬跑手、黑色號碼布都要加油啊！哇！翻到嚟嘅跑手嗱，大家咧唔好齋企啦，因為齋企嘅話咧應該會越嚟越熱㗎。翻到嚟可以咧幫我哋咧跑手或者如果有幫跑，幫我哋打氣啦。咁見到咧45分披嘅披灑都翻到嚟啦，咁就意味住咧頭先所有衝咗線嘅跑手照計應該都係45分前啦。好啦，咁啊相信咧而家咧都應該係進入咧我哋嘅衝線高峰期啦喎。咁啊大家加油啦！去埋佢，舉起雙手啊！好能見緊你哋相啊！哇！最後嗰個馬鼻咧係咁叫你衝馬佢有啲用啊！好啦，頭先咧亦都咧聽到咧，我哋半馬選手咧應該咧係少過2公里咧都翻緊嚟㗎啦。咁啊，今朝咧我哋其實咧7點半鐘咧已經係半馬出發啦。咁而8點鐘咧就係我哋10公里出發。大家咧如果望到咧，而家路上緊嚟黑色號碼布，亦都係我哋嘅半馬選手嚟嘅。半馬選手加油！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陸陸續續翻到嚟嘅咁多位跑手們啊，咁亦都咧可以咧去到咧我哋喺停機坪上邊啦，喺舞台區呢一度咧，我哋有 Giga Sports 嘅網上嘅網店啦，咁啊啱啱開張㗎嚇，咦睇下先，咦又有人翻到嚟啦，準備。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都仲係我哋咧10公里嘅跑手啦。咁而家咧照計咧，我哋咧半馬嘅跑手應該咧離咧我哋嘅終點咧越嚟越近嘅。咁到時呢一位咧，嗱當然我而家呢一個咧就唔係最終嘅成績啦，所有都以咧大會嘅精選為準，咁所以咧都係現場報導住先嘅啫。咁啊當然以我哋最後大會成績為準嘅。咁而家陸陸續續咧，我哋都有咧，我哋哇兩雄相擊，哇好拍個手先，呢啲咪君子咯，一齊衝線，爭啲拖手衝線啊！見到你哋。好啦，翻到嚟啦，翻到嚟現場，我哋舉起手先，俾個10年我睇下，衝線啦！
仲有幾耐咧會翻到嚟先？跑太快咯，48。好啦，見到咧，我哋嘅50分批嘅披薩都翻到嚟啦。我就唔知啦，我唔知咩事。好啦，加油啊！咁啊，如果咧喺現場嘅朋友繼續可以嗌下你哋啲 friend 啊，或者你哋支持緊嘅人啊，嗱，見到而家拉緊帶咧，照計咧就應該係咧我哋嘅半馬第一位翻到嚟㗎。咁嗱，當然而家呢一個咧，我哋係暫時嘅成績一切咧以大會成績為準跛腳翻到嚟，後邊究竟緊隨住係邊一個號碼咧？嗱，因為我聽到咧，我哋頭先咧喺賽道嘅工作人員咧就講話咧，其實咧呢兩位都咬得大家好緊，應該係嚟自一字頭嘅跑手嚟嘅。頭先我應該係叫莫偉耀嘅。好啦，緊隨住1568，頭先我哋大家咬住大家嚟榮志啊，咁啊，我緊隨住喺後邊第3位都喺度，原來咧大家都咬住咗大家啊！嗱，好啦，嗱，如果啱啱半馬跑手翻嚟現場咧，我哋盡量咧唔好停喺咧我哋嘅，盡量小心啊！嗱，要幫手嘅出聲，係啦，見到咧半馬都真係要啲力量嘅，咁大家都已經咧係接近咗一個睇球期㗎啦嚇，記住啊！頂住，咁如果咧仲有力量咧，唞一唞咧，一陣都要行翻同埋咧要高單翻下。咁呢件事都有啲熱，咁一路咧見到我哋嘅10公里同埋我哋半馬跑手都一路翻緊嚟啦嚇，頂住。哦，係啦，大嗌一下都可以係一個抒發嚟嘅，因為始終咧都跑咗咁多嘛。好，經過嘅話可以咧舉起你哋雙手俾個10公里，我哋睇下而家咧進入咗我哋嘅衝線嘅高峰時間。咁應該裏面有好多跑手咧都陸續翻到嚟啦。如果咧你舉個10字睇下會唔會影到你多啲先？哇！翻到嚟啦，多謝晒啊！5734號跑手整咗個好靚嘅10字俾我哋啊！咁喺度當然亦都要多謝咧各位參與嘅 Sports Run for Challenge 挑戰賽2025啊！第10週年喺度見到大家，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啊！繼續有細班喺度。咁而家咧陸續咧，我哋開始會見到有2種顏色嘅號碼布翻到嚟啦，因為咧亦都進入咗半馬衝線嘅時間啦。咁應該咧屬於咧半馬頭批衝線咧，應該咧係翻緊嚟。而家目測咧應該有10零人咧已經係翻咗嚟㗎啦。咁啊繼續咧歡迎咧，無論你係10公里或者半馬跑手，繼續努力啊！咁而家又要多謝咧我哋阿雲叔叔啊，因為咧佢又幫你哋擋一擋個太陽，希望幫你哋帶太咧有個順利嘅天。2分鐘。咁梁都追得好勁，係仲話佢有啲人就放慢咗咯。因為就而家2分鐘。好啦，繼續咧，哇，陸續翻到嚟嘅咁多位跑手們，嗱睇下你哋啊！如果你整個10字，應該你有機會高啲㗎。10字啊，俾個10字我啊！嗱，啱啱俾個21我自收啦，可能下年嘅自睇。好啦，嗱，繼續咧，我哋咧有好多咧都係10公里夾雜住啲半馬，唔好望後邊啊，望前邊啊，跑就係啊！哇，呢個5319嘅10好靚啊！好啦，稍後經過嘅話咧，不妨整個10字啦。如果仲聽到我講嘢有啲力，啱啱見到有個22俾我，呢個自殺啦。繼續係我哋哇！
5642啊，多謝你嘅十字。翻到嚟嘅話咧，可以喺我哋拱門咧，仲有力就做個十字嘅手勢俾我啦。可以嘅話嗱，唔好影響你哋嘅成績嘅大前提啊嚇。當然你跑緊要啲啊，但係如果你仲有力嘅話，就俾個十字我啦。咁啊，翻嚟現場嘅朋友，當然咧亦都唔好錯過咧由 Sports 嘅 e-shop 帶俾我哋啊，因為咧恭喜佢哋新店開張，即係呢個網店開幕啦。頭300位嘅登記嘅朋友咧會得到咧係 TP 嘅蛋白嘅飲品或者係食品一份嘅。咁啊，另外咧屈臣氏嘅攤位咧都有好多朋友咧喺度咧係排緊隊準備手握嚟㗎。係啊。帶住你嗱，啱啱咧又有2位10公里嘅跑手咧，清心啊咁啊，清心哇591做得好，而家嗱遮住咗號碼布睇唔到，係啦，最好 show 翻好少少，係嗱服裝好似係5780，如果冇睇錯啊，嗱唔好遮住自己號碼布啊，咁啱啱咧見到咧又有1位半馬跑手翻到嚟啦，咁啊喺後邊咧亦都有啦，我哋緊隨住有太多嘅10公里跑手翻到嚟現場，睇下我哋嘅 Sport 打氣隊。好啦，咁而家咧繼續咧見到咧，我哋跑手翻緊嚟之餘咧，其實喺我哋終點咧，亦都有好多好嘅觀眾朋友喺度，因為咧佢哋咧係比我哋嘅跑手曬得更加耐㗎，佢哋比你哋更早上到嚟啦，咁所以企得更加耐啦。咁所以咧，我哋喂現場嘅觀眾朋友咩俾啲聲聽下，大家多謝晒你萬分配合，跟住請你飲支水啊！好啦，咁嚟到現場咧，無論係跑手又好，或者我哋觀眾朋友都好，因為咧今日天氣都比較熱啲，咁啊記住咧飲翻啖水，千祈唔好俾自己中暑啊！飲啖水啊，記住啦，睇還睇啊！好啦，而家咧我哋陸陸續續咧都係一系列橙色號碼布，即係意味住咧係10公里嘅跑手嚟嘅。咁啊睇下咧，經過終點會唔會送個十字俾我先？而家你係十字，係啦，好多人都係中意送11俾我，我都話16係10係2個5啊，唔該。繼續咧有我哋嘅10公里翻到現場，嗱嘗試我哋唔好俾11，我哋俾個10我得唔得？嗱，只係將你哋2個手掌咧放鬆出嚟得㗎啦。咦？呢個 OK， 多謝你，收晒我照要。好，10啦，第10週年，你第10公里啊！如果經過捧門嘅話，舉起雙手啦，俾個10我啦，係啦啊，唔係11。唔係6，唔係8，唔係9，係10，2個5啊！唔該。紫色衫又呢個。
現場咧，見到我哋嗰部哇繩係嘛566嗰個係咪6定咩嚇？嗱，聲得比較實我嘅都話你繩㗎啦。經過管盤咧，舉起雙手俾個10字我啊！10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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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1個鐘內，1個鐘頭。而家60分鐘起繩嗰條有但係正話太過。應該爆晒咯，喺邊就冇就見到我哋咧1個鐘頭嘅 pizza 都翻到嚟啦！哇！多謝你哋送到心心啊！可唔可以俾個10我啊？10啊！開晒！唐哥！唐哥！唐哥！松哥啦，係咪？唐哥！哎，翻嚟啦！咁啊，仲有啊！你睇唔睇起啦？好啦，翻嚟現場嘅咁多位跑手咧，哇！見到大家齊齊同嘅方會咧，可以咧睇到咧我哋嘅唔同嘅影相位影個靚相先啦，做翻嚟嘅做影手啦。咁另外咧，亦都冇錯過啦。咁如果翻到嚟做啲影相咧，頭300位啊，係 Guinness Book 嘅網店開幕啊，咁所以咧恭喜佢哋咧呢個新開張啦。咁另外咧。現場限定首300位登記咧，即送 PJ 高蛋白小食棒或者飲品1份嘅。Yes sir。好啦，咁啊亦都咧會咧，如果登記咗成為網店嘅新開店啊，恭喜你哋啊，開咗大吉啊！咁啊會得到咧 PPJ 嘅蛋白小食棒或者飲品1份啦。咁另外咧，你一登記咗阿卡一撳入去，有1到100蚊嘅優惠券送俾你，而且咧係免運費港澳直送啊，包括喺雙 OK 同埋順豐自取嘅。咁啊啱啦，今日跑完有時候買啲新嘅 gears 啦。咁啊另外咧喺屈臣氏咧，咁亦都有呢一個手握力嘅挑戰賽。哇！我今次挑戰嗰個嘅紀錄咧已經係跌咗落榜尾啊，冇埋添啊！咁啊手握力嘅挑戰，咁我會咧有一啲嘅禮物送俾大家。所以翻嚟現場，除咗喐完隻腳，都係喐下隻手，同埋咧喐下你哋嘅電話，可以登記咧呢一個嘅 Guinness Book 嘅網店。頂住，唔好停，行住先。
Thank you。Next to the result of this play, Wilson counter, not to your home.
續咧歡迎咧我哋咧所有搞手翻到嚟啦。咁啊稍後咧我哋當然都會咧做埋個頒獎禮啦。咁但係咧我哋現場今日喺咗我哋嘅 Guinness Book 咁以同埋咧好誠誠咁帶俾大家嘅手握力招資。咁見到咧佢哋個榜咧不停喺度轉緊人㗎啦，已經睇下你個手握啊，左手右手幾大力啦。我等下周瑜啊！Yes sir。大家講聲先，個人組男子嘅成績咧都已經咧係將佢嘅成績公佈版啊，所謂All-Male category winners has been posted to the result next to the information counter。好啦，咁啊，如果覺得自己有機會贏嘅，咁啊都不妨過去睇一睇啊！10公里男子啊，已經係出咗成績啦。唔該。
多把手喺度，咁每行一步就要咧停一停啦，大家都咧互相禮讓啊，一齊咧共用呢個停機坪啦。咁啊，當然咧，大家可以咧去到咧我哋咧喺舞台望住個台左邊，咁見到咧 Giga Sports 嘅網店咧新開幕，恭喜晒！咁佢哋咧應該咧係頭300位登記咧，係會有咧呢一個 PPJ 高蛋白小食或者禮物一份。咁一撳入個卡咧就會100蚊嘅優惠券同埋咧免運費㗎。獎牌同埋咧呢個完成嘅呢個活動包啦，咁大家可以去到咧 Giga Sport 網店新開張，現場首300位登記咧就會送呢一個仲有非常之少量嘅 PPJ 高蛋白飲品啦嚇，因為咧就嚟派晒啦嚇，而家得翻咧少量嘅蛋白小食棒。係啦，咁另外咧一撳入去咧將會有100蚊嘅優惠券，以及係免費嘅港澳食素雙優惠順豐自取嘅。咁啊啱晒大家買 Giga 啦，翻到嚟快啲到嚟 Giga Sport 網店啊！快啲登記咗先啦，我哋而家剩翻唔係好多㗎 ，protein drinks 差唔多派晒啦，仲有啲 protein bar 啊，仲有咧大家攞到啲乜嘢啦？哇！原來嗰陣時咧，除咗有俾大家咧做呢個手握力嘅挑戰咧，仲有免費嘅骨質運動嘅呢一個 checking 啊嚇，俾大家可以 check 出自己骨質點樣樣啦。不過見到大家跑得咧應該都唔太差，不過睇翻再好啲嘅啫。咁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去到咧嗰陣時嘅攤位，咁啊嘗試佢哋嘅免費骨質疏即係骨質密度嘅檢查，咁都係做呢個手握力嘅。挑戰啊！喂，威鵬，喂。我哋單車牌嗰度。
Blue。除咗咧我哋10公里嘅男子嘅個人賽嚇已經咧張貼咗喺成績公佈版咧，咁另外咧我哋有10公里嘅女子嘅成人組啦、壯年組啦、先進組以及元老組咧都已經張貼咗喺我哋嘅成績公佈版啊，咁大家咧可以咧去到咧我哋嘅新聞處旁邊睇睇啦嚇，咁如果咧翻到嚟現場嘅跑手，會見到咧哇，我哋呢度咧真係非常之熱鬧，我已經每行2步要停1步啦，好多人喺度啊！我再一次咧多謝晒咧我哋咧所有跑手參與今日嘅 Kids Sports Record Challenge 挑戰賽，多謝晒大家，10週年都喺度見到大家。You may go and check the winners of each group. Good luck to you all. 你唔好有咁多意思。佢拍住咗一個。
遊戲組嚟嘅，遊戲組嚟啫。你啲晒車嚟㗎。有冇飲啊？咩水啊？係咩？哇！考完啦！可以咁做嘅咩？可以嘅咩？我以為你喺度等歌啊！我等我以為你喺度等人歌。係佢等緊歌。係講都快，我以為你等歌。你話抽水站買機會咪過去咯？我以為你喺度等歌啊！拜拜。但係好嘈啊，應該動靜鐘冇用嘅啦。佢哋喺嗰邊。Thank you。都有啲㗎，我唔係咁講啊！我唔敢講，你今日有用力㗎。睇錯，你聽呢個我嘅。好有心真係一開始。就我啫，我聽嘅嘢唔係跑，一開始唔可以跑船，一開始要跑步。一開始我跑6分幾。分幾快㗎啦，跟住咧先至跑翻到分尾啊，分頭啊。好啦，歡迎各位跑手翻到嚟 KTS Sports Control Challenge 挑戰賽搖2.5嘅獎細班喺度。咁依家咧都哇陽光非常之猛烈啦嚇，無論咧跑手啊，或者係支持你哋嘅 friend 嘅朋友咧，都記住飲多啲水啊，補充下水分啊，千祈唔好中暑。哇！打份工都咁慘啊！我行住翻嚟啦，趴住嚟行。冇一個先。咁犀利咩？點兜個圈仔啊？翻嚟啦，豬仔。順便好啦，而家咧氣溫咧25度啊，相對濕度13啊。先嗰邊啦。唉，女性，我唔多我爭快，都係分流嚟嘅，爭好遠啊咋！每隻場咁跑步咧，成個包實晒。你帶嘅，你帶嘅。
啲 friend 未翻到啊？誒，仲有一個未講到啊？好，我睇下先。見到啊！我哋先喺內先側邊經過，有幾多啊？冇咁瘦咯。呢個咪 Happy 仔嚟㗎？爆咗啊！係啊，可能上隻爆咗係啊！冇病都病杯入去。係啊，自己行翻路做咩時候客機啊？係啊。我見到係呢條橋嗰度見到鐵仔啊嘛。咁都係啊。係啊。嗰度呢度先見到人㗎。應該差唔多㗎。我都翻咗嚟。嗰邊5K 㗎啦，5K 7分鐘咁啊！我經過接緊佢，即係300幾。哎呀，真係環機入邊，係喎，幫你打翻公司問下你哋個環機嚟。係啊。有冇佢搞埋部機先啊？我要包我。Happy 仔喎，係喎，Happy仔發咗個仔喎，Happy 仔喎，Happy 仔，Happy 仔，勁啊！鐵仔啊，死咗未啊？我冇報名啫，報咗咩就係我㗎啦。衫啊攞好，係咯，冇辦㗎，咁靚
靚仔啊！除咗衫啊啲人，花咋？眼肯定係，我問到幾陣除啊？係啊，問咗一陣除啊！仆你臭街有衫你唔着，贏晒啦！傑仔，歐四啊！10公里同埋咧，我哋半馬都翻晒嚟啦。咁就稍後咧，我哋都會有啊。今日咧，我哋咧就3公里嘅員工跑啊。咁啊，稍後咧，咁我哋啲員工們咧，咁可以咧做熱身，即係而家已經好熱啦嚇，20.5度，相對濕度75%。咁而家咧陽光係屬於咧暴曬嘅，咁所以咧大家咧係記住咧有防曬就防曬，冇防曬就冇啦，自己攞個 T 恤遮住啦，同埋記住飲多啲水啊，千祈唔好中暑啊！哇！